喂，大家好啊！我嘅 Angus 啊，咁我之前都拍咗2套片咧，關於銀屑病嘅。今次我想講一講咧，就點樣去醫好個銀屑病咧。其實我有個概念嘅，因為依年紀嘅話咧，我根據呢個概念咧話咧，我其實咧就好轉咧，差唔多有70%嘅。我就係一個中醫嘅概念咧，就係清調補防固。咁點樣何為之清咧？就係將身體嘅即係腸個體內嘅腸道咧，同埋血液咧，到毒素物質咧就乾淨佢嘅。咁啊點樣乾淨咧？其實有幾個步驟嘅喺我心目中。就係首先第一個咧有4樣嘢啦。第一樣嘢咧就係你本身嘅腸毒啦，就話腸毒嘅話咧排清你嘅宿便。宿便嚟講好重要嘅，清係好重要嘅，即係話你清到個宿便咧。跟住你個肝嘅功能咧就開始運作得好㗎啦。咁第二樣嘢嘅話咧就係你肥胖嗰樣嘢啦。我嗰時咧有180幾磅嘅，咁一減就減到140幾，而家160磅左右啦。最重要一樣嘢咧就係幫你減咗裏邊嘅個體內脂肪。體內脂肪就係毒素嚟嘅。咁呢樣嘢嘅即係如果要覺得自己肥胖嘅話咧，就需要真係要減肥啦呢樣嘢啦。咁第三樣嘢咧就係血毒啦。有好多人咧，其實咧經過咁多年人嘅話咧，裏邊咧可能好多血栓呢個方面嘅。咁點樣清除嘅話咧，就係一個大前提啦。我其實咧就用一隻腳貼嘅，好好嘅。咁啊幫我咧啲毒素咧就排出去嘅，即係啲身體嗰啲血毒啊咁樣嚇。佢又唔淨止血毒嘅，仲排埋濕毒嘅嚇。咁就話血毒濕毒咧，就係其實咧就係血毒濕毒、腸毒同埋減肥呢4樣嘢咧，喺我心目中咧係一個大前提嘅。咁我再講一講啦，個調啦。咁調咧就話其實咧最主要咧係盡量咧調到個身體咧由酸性嘅體質變到鹼性，呢個係一個調依個作用啦。要時刻要即係睇清楚自己咧，就唔係一個食肉獸啊。咁基本上咧就話中和翻你自己一個鹼性嘅體質嘅。咁第3樣嘢咧就係我哋想講咧，就係個補啦。補咧其實咧就係補充你個營養嘅細胞啊，同埋你嗰個細胞同埋各個器官咧均衡嘅營養啦。咁我其實有2方面嘅，第一方面咧就係鈣，就係好鈣嘅。咁我其實咧就出面啲鈣好多㗎啦。咁我而家食緊呢一隻咧就係水溶性嘅鈣嘅。咁對我好好嘅，身體就補鈣。第二樣嘢咧就係要飲好水啦。咁基本上嘅話咧，水呢樣嘢咧就係真係嘅水喉水你就唔係咁好啦。咁我就提議嘅飲即係點講啊？有即係好啲嘅水啦嚇。咁即係有啲還原水啊，或者係有帶養分嘅水啦。咁基本上就咁樣。呢3樣嘢嘅清調補嘅一路咁樣去運作嘅話咧，就係一個防啦。咁就經常要做嘅。即係話我通常咧就每3個月咧就係咁樣一路咁樣 repeat 又 repeat 咁做，即係盡可能要將個身體嘅毒素咧就一路咁清啦。即係話其實我最主要咧就講嚟講去一樣嘢咧，就係你將個清調補去搞得好嘅話咧，自然你嘅身體咧就會固啦，就咁嘅情況啦。基本上就係我嘅呢個咧就係銀屑病嗰個心得就係大致上咁樣啦。大家好，就係咁樣啦，拜拜。